咧，我哋請到咧阿咪個媽咪嚟講一講咧，關於佢隻狗仔阿咪嘅一個嘅鮮食嘅一個見證嘅。好歡迎阿咪媽咪啊嚇。Hello，劉 Sir。Hello Hello。你可唔可以 Hello。講下阿咪點解會係想食鮮食啦？或者佢之前未食鮮食之前，佢嗰個狀況係點啦？或者點解你會揾我哋咧？其實係咁嘅，喺2020年年底咧，我就發現佢乳腺就有一粒嘢，跟住就隔多一個月，我再留意下變大咗喎，變大咗我就帶佢睇醫生，醫生檢查佢全身之後就話佢膽有事啊，乳腺同埋有啲腫瘤，跟住嗰陣時已經係12歲啦，我係就搏一搏咯，就因為佢12歲仲係未做絕育㗎。係嗰陣時就一次過乳腺、腫瘤、絕育做晒，同埋掹牙。係跟住後期咧，做完手術啦，我就上網自己揾啲資料，其實食鮮食係對寵物好嘅。跟住我就自己搞啦。係跟住其實開頭搞都係搞唔掂啦，佢仍然因為仲有佢驗咗佢有胰臟炎，跟住自己搞咗一輪都係搞唔掂啦。後期我就上網就自己揾咗個營養師去俾餐單佢。開頭食都 OK 嘅，但係慢慢因為佢胰臟炎啊，需要嗰個脂肪就比較低。跟住因為我唔識啊嘛，咁我跟住佢餐單去啦。但係慢慢食落，我又覺得佢越嚟越瘦，精氣神好似有啲唔夠，同埋佢嗰個腳掌有粒腫瘤咧，係越嚟越大咯，我覺得。咁所以我就，唉，但係我一直又未揾到，唉，應該揾邊個營養師比較好。咁有一日我就又喺網上面啲人喺度溝通傾偈話，我想俾我啲狗狗食鮮食啊，有冇咩營養師介紹咁？咁我就見到佢入邊啲留言，咦，原來有個香港嗰個寵物營養師學會咁樣，跟住係咯，我見到上面啲留言我就入去睇咯，跟住我就膽粗粗就試下咯。係，明白。咁但係跟住之後咧，你係揾咗我哋嘅最主要原因就係因為之前嗰個嘅營養師寫個餐單出嚟，你就唔係話太過覺得幫助到阿咪，咁啊跟住先至係啦，係啦，講俾我哋嘅。咁但係譬如好簡單一樣嘢就係話，當阿咪轉咗俾我哋去寫餐單之後，其實你覺得嗰個變化上邊有冇一啲特別唔同咗咧？變化好大咯。首先佢之前係即係好瘦啊，冇乜肌肉。之後一食咗大概兩至三個禮拜啦，啲肉係多翻咯，同埋佢見到佢成個即係瞓得冧咗，即係之前咧食之前嗰張餐單咧，佢瞓得唔係咁安穩咯，我覺得我一直都唔知點解。即係咪唔熟睡咁樣咧？係啊，唔熟睡好易醒。係，但係就食咗我哋所寫嘅餐單之後咧，就比較瞓得冧好多啦。係啊，瞓得好冧咯。但係佢即係平時啊活動啊個精神都好夠咯。係嗱，呢個最緊要就係之前嗰個11月6號嗰陣時候 send 俾我哋睇，其實呢個係佢影相，即係食咗餐單都唔係好耐，真係2個零3個禮拜，跟住就呢個之係啊前呢個之後，即係見到係啊，你都開始圓潤翻啲。係啊，毛髮啊嗰啲肌肉啊都增加好多咯。咁啊，除咗呢啲之外，佢嗰個嘅體能係咪都係會比較上係好咗咧？體能係啊，好似我帶佢出去散步之前，可能十零分鐘佢就會覺得好攰，或者同佢出去遊車河，佢可能企一陣佢就會攰咯。但係而家佢係搏命企廿幾三十分鐘都係好吹得咯，即係啲風好大佢都唔驚咯。以前就啲風大少少佢就驚啊，就落嚟唔肯吹咯。咁除咗呢啲之外咧，其實佢阿咪亦都會唔會就係話佢嗰個嘅便便啊，佢嗰個嘅眼啊，其他地方會唔會都有同之前係唔同，有改善到咧？有啊，佢之前咧，眼屎啊、眼淚分泌比較多，就而家變相少好多咯。
有都係正但常分泌嘅，呢啲都一定有少少。我知，但係佢之前係多咯，因為之前係佢年紀大啊，佢核化咧、退化咧，感覺上而家好似冇退化得咁快，真係好好多。咁，除咗呢啲之外嘅話咧，其實有啲乜嘢係最大嘅轉變係令你覺得係開心嘅咧？佢個精神咯，同埋最緊要就係佢嗰個，仲有佢身上面，因為年紀大啦，佢仲點都會有啲喐瘤啊、腫瘤嗰啲咁嘅嘢，係係全部都變細咗。係變細咗。呢個咁係最大個變化個腫瘤係咪呢一個嘅腳掌呢度咧？係啊，腳掌呢個超級明顯，係，因為呢個係因為係咯，2、3個月之間，你睇下，比嗰啲藥仲更加犀利，係因為之前好你神奇咯。係嗱，呢個22年啦，呢個24年啦，係咪？呢個係我記得你好嗯，似發過張相俾我哋，就係話係食咗之前嗰個營養師嗰個餐單係咪20日左右，係啊，係啊，瘤仲呢個腫瘤係更加大咗啊嘛。係啊，係啊，係啊，咁但係食咗我哋嘅餐單之後咧，就比較好少少，就係慢慢慢慢去到今年咧，就已經係都平復咗好多啦。係啊，係啊。因為佢因為食餐單期間咧，我就咩都冇轉變過嘅，就係餐單轉變咗啫。係咁呢個係非常之好嘅事嚟嘅。咁但係係啊，譬如好似除咗呢啲之外嘅話，你對於佢個肌肉同之前嗰個嘅分別係咪真係比較上係大咧？個肌肉分別係好大咯。之前係瘦到個 pat pat 一摸落去就係骨啦，而家係隻腳啊、大髀都係有肌肉嘅，個 pat pat 都唔會話一摸落去就係骨咁樣咯。但係體重上邊係咪都係有比較顯著嘅增長咧？嗯，佢之前嗰張餐單係3.45，而家都有去到4kg 左右咯。即係都增長咗即係500克咁上下啦，都半公係啊，唔錯㗎啦。幾個月嚟講，因為有時有啲嘢同係難嘅，譬如你增肥咧，係脂肪咧就好容易嘅，增係係係，肌肉咧係最難嘅，尤其同埋是佢年紀大啊，你吸收方面咧，同埋佢本身都有啲年紀大，都有啲基礎病咧，真係已經好好啦。呢個咁嘅效果，我好因為佢滿意咯。佢係有膽沙啦，有呢一個心臟病啦、腎退化啦，即係呢啲等等唔同嘅問題，胰臟炎啦，等等呢啲係啊啊嘛。咁所以變咗其係，實有咁嘅進步咧，都已經係算做係好好嘅。其實你對於我哋嘅服務咧，其實你覺得有啲邊啲係真係可以比較上係可以更加係幫到你嘅咧？我覺得對比之前嗰個營養師，我覺得你哋會問得更加多啊，更專業，同埋更多建議去俾我做咯。好似之前阿咪 check 咗話腎退化呢樣嘢，你會柳 Sir 會建議我定期同佢 check 下啲尿液啊，睇下佢會唔會有咩變化。如果有嚴重咗咧，就可以係咯，建議我去睇下醫生啊。咁我哋可以第一時間知道佢係咯有咩變化，咁樣唔會令到嗰個病情更加嚴重咯。因為其實嗰陣時候，因為你阿咪咪佢有腎退化，咁其實就好注重嗯，咩咧？蛋白質其實會唔會過量啦？或者哦，佢嗰個嘅SG，即係我哋嗰個叫尿比重咧，其實會唔會係出現問題？因為其實呢兩嗯個都係同腎功能有關啊嘛。咁所以叫你去嗯，驗，好，即係買啲試紙翻嚟驗尿咧。有陣時因為點解阿咪之前係會咁瘦或者冇肌肉咧？原因最嗯，主要就係因為佢食物裏邊嘅蛋白質少，咁你要生哦，係嘛長肉，咁你都要食翻啲蛋白嗯，質㗎。咁但係我係係係，唯一一個嘅營養師，如果你哋嗰個要求想佢係豐滿翻嘅，咁你冇可能唔俾佢乜嘢啊，食翻多少少肉。但係因為佢又有腎嗯退化喎，咁我哋又冇可能，又唔係獸醫，亦都唔係呢一個叫做咩啊，有機器去化驗佢嗰個嘅變化㗎嘛。咁所以咧就嗯唯有係咩咧？可能係高啲蛋白質之後。我哋只能夠經過佢嘅代謝變成尿液嘅時候，去睇下即係去快速測試下佢嗰個嘅屙尿出嚟嘅排尿出嚟嘅蛋白質會唔會多咗？嗯嗯佢嗰嗯，好個嘅明白，尿比重又會唔會有出現嗯一啲嘅變化？即係咁樣去了解下，因為原來佢蛋白質
多咗嘅喺個尿液裏邊嘅，咁其實係咪我哋需要修改個餐單嗰個嘅蛋白質嘅含量咧？即係其實我哋係藉咗呢一樣嘢，第一可以更加可以係設計餐單嘅時候更加貼合佢嗰個嘅需要。咁啊，第二樣嘢就係咩咧？真係出現一啲嘅問題比較大啦，變化出嚟多啦，咁其實真係要帶去睇醫生咧，咁啊更加快脆方便咧個醫生跟進。即係其實出呢兩個嘅原因咧，即係你提出嚟嗰個問題，跟住我哋問點解要咁樣做，就係呢啲原因，呢兩個原因。你設計餐單你要有個數據㗎嘛，咁我都唔知道個蛋白質係多定係少定係啱咧。即係就算係好，我真係確診係腎病啊，其實佢都有4期啊。其實唔同期數，佢嗰個嘅腎功能都唔一樣，佢嗰個可以容許個蛋白質嘅量咧都唔同嘅。咁我哋作為一個營養嘅話，行先為止，其實我哋都唔能夠話一下子全部減去嗰個蛋白質減得太低。減得太低嘅最主要嘅其中一樣嘢就係咩咧？長唔到肉出嚟，即係生唔到肉。甚至乎係因為年紀大嘅關係咧，係會令到肌肉流失嘅。即係如果唔夠肉食啊，唔夠蛋白質啊，反之而有機會點樣咧？係會流失肌肉多咗。係。咁所以佢之前就係蛋白質好低，係多數都係食菜啊，係咯。所以變咗，當你轉咗我哋嘅時候，咁同你傾過，了解咗佢嘅狀況，哇！再因為年紀大，再少肉嘅話咧，其實係好牙煙㗎。因為一個唔好彩，佢個病情加重，肌肉流失得多，其實係對佢嗰個復原或者治療咧係影響會比較多啲。所以用呢啲去芒住，即係用呢個驗尿即係用試紙咧，驗尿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好。咁啊，除咗呢啲之外，仲有冇啲乜嘢你覺得你比較上係好滿意嘅咧？佢最滿意就係胰臟炎冇點發作。即係點解之前係一個月有陣時1次至2次嘅發作。一個月係啊2個月發作一次， ，1個月之內發1次至2，最少一定有1次。咁誇張？係啊，我都唔明點解。我其實已經係任何零食都唔俾㗎啦，但係我都唔知點解突然就係咁，佢會嘔啊，不停嘔7、8次，嘔到佢冇嘢嘔啦，跟住佢自己好攰啦，嘔晒啲驗證出嚟，佢舒服佢就去瞓覺，起碼要8個鐘。係即係先至可以有翻啲精神。佢會瞓覺咯，即係佢嘔晒啲嘢出嚟舒服啦，佢就會瞓覺攰。但係有陣時你半夜你發作，你冇辦法去揾醫生㗎，所以好驚嘅有陣時。未必附近有24噶嘛，所以冇辦法。24嗰啲都唔掂。咁佢嗰個嗱，你用咗我哋嘅 service 咧，都4、5個月啦。其實佢個胰臟炎有冇真正發生復發呢一樣嘢咧？我覺得呢2、3個月係冇復發嘅，係只有我唔小心俾錯嘢佢食，佢就嘔過1次咯。咁呢啲都唔關胰食嘅事嘅。係啊，咁係啊，呢啲可能係咁就真係十分之滿意呢個效果。因為胰臟炎係好辛苦㗎，對於一隻老狗有咁多病咧，即係嗰種痛啊，或者係佢嗰個辛苦去嘔呢啲係好辛苦嘅事。佢係痛到震啊！所以痛到震，跟住唔知點，我又望住我又咩都幫唔到佢，哇！嗰種心痛啊，真係，唉，即係做家長就知啊，好肉赤。係啊，而家佢舒服，我又舒服，我又心理壓力冇咁大啊，係啊，差好遠。呢個係非常之好嘅，我哋都好開心嘅，因為見到佢之前有咁多問題，而家即係整體上都係 stable 咗，即係穩定咗嘅狀況。其實呢個我哋都覺得係對你啦，對隻狗仔都係一個好好嘅幫助。呢個係係。好啦，咁樣咧，到最後嚟講咧，你覺得係我哋有邊方面咧係作為你欣賞嘅地方咧？欣賞，我覺得所有都好欣賞喎。即係即係邊幾？因為我一有事，即係有咩唔明白或者有咩狀況揾你哋，你哋係會即刻誒
回覆到我話俾建議我應該要點做，我唔會好彷徨無助咁樣咯。嗯，即係呢個係係啊，嗯跟住冇啊，所有嘢都好滿意。所有嘅即係係，對餐單設計啦、食材配搭啦、嗯，進食之係啊，後嗰個反應啦、follow 啊，嘅嘢啦，即係有係，都會盡量會好快脆答你啦，係咪？即係係，冇錯。我哋嗰個嘅commitment 嚟嘅，即係我哋應承嗯咁樣做，係啦。好啦，咁樣咧，咁今日咧呢一個嘅訪問咧，我哋就完㗎啦。咁啊，好多謝嗯。阿咪嘅媽咪咧去接受我哋個訪問。